好啦，青英會咁啊 Joe Lamb 嗱，即係英國退歐呢個話題，即係講嚟講去講唔晒。係咁有當一段嘅日子啦。咁而家文翠珊 Theresa May 呢一位前任內政大臣，聽講係有機會做到戴卓爾夫人第二上位。咁反而即係陰公啊！當初最主張退歐嘅嗰啲青年才俊，例如 Boris Johnson 就冇得做。你點睇？我係好失望啦！我坦誠係 Boris Johnson 嘅 fans 嚟嘅，我覺得佢今次嘅呢個 campaign 係做得超好。冇佢嘅功勞，未必係真係可以脫歐成功。我有留意佢嘅所有演講好多嘢，我覺得係真係好打動到啲選民。咁所以我係好唔明白點解而家係突然之間搞到係文翠珊係會成為首相，我真係唔明。佢支持留歐嘅民主角度嚟講，有乜嘢理由係會一個支持輸咗嗰邊嘅係成為首相啊？我真係唔明啊 ！David Cameron 辭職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啫，佢係喺輸嗰邊啊嘛。佢而家嘅 feel 咁，如果文翠珊做到，不如 David Cameron 唔好辭職。係咯。咁所以就既然都係新嚟首相要處理㗎啦，完全係嘛？咁Cameron 使乜辭職咧？係啦，咁呢個而家嘅情況好明顯就係一個 Boris Johnson 嗰邊內鬥變成 Theresa May 漁人得利，咁唔 make sense 啊！咁亦都對 Boris Johnson 甚至 Michael Gove 就唔公平啦。佢兩個先至真正係個主要功勞嘅人，咁所以我係完全唔同意。但係最重要嗰點，我喺幾日前一篇文。喺我個專欄度都有寫到，而家呢個咁樣嘅脫歐時期，呢個咁樣嘅國家命運轉變時期，其實係需要一個好有政治魄力、好有遠景、好有一種領導能力嘅人出嚟，有少少似二次世界大戰要一個丘吉爾咁嘅人出嚟咁樣，去帶領個國家行落去。而我覺得Boris Johnson 就係啦，但係 Theresa May 就唔係嗰種感覺喎，佢係好嗰種 technocrat，有少少似香港官員嗰種，我去政治化嘅林鄭，我冇特別諗到佢啦，但係即係我會做好呢份工我唔政治化，我淨係想逐條規條同歐盟傾好點樣我走咁樣，我覺得呢個時候唔係需要一個咁樣嘅人。阿標青你點睇？我係有個文翠珊係咪一個好標青嘅人啊？即係不嬲見 Boris Johnson 啦，你都中意啊！頭髮好亂，着對好舊嘅皮鞋，條呔永遠打唔正，講啲嘢譬如佢寫 Telegraph 寫啲英文好深嘅，第一句每次即係樣樣都特立獨行。但係點解喺呢啲咁即係陶生應該認為係比較文化先進嘅國家，有呢啲書嘅國家，都好似係容到一個比較特立獨行嘅人咧，係咪有呢個咁嘅傾？我諗佢今次咧就係嗰個姿態太過露啊，即係俾人覺得佢係投機啊。因為咧 Boris Johnson 3年前、5年前唔係話咁明顯係退歐，而且咧好多人喺出邊覺得，喂個位遲早你都會做㗎啦，係嘛？你等多2年都唔肯，即係本來係講話呢個金馬倫一落台。仲有2年幾，佢可以咧係起碼代表保守黨去大選。咁咧今次俾人覺得佢求後勤啊，係嘛？覺得係嘛？咁同埋咧啲人唔相信佢真心係100%支持退歐，佢係覺得咦而家呢個民氣可以利用，就標咗呢個叫 Nigel Farage 嘅重柴。其實最慘嗰個叫 Nigel Farage。係 UKIP 英國獨立黨，即係退歐呢樣嘢咧，係由佢由細地係咪由個火苗嗰度煲到全場森林大火，到最尾佢哋俾人鬧得最勁係佢，去到歐盟開會都俾人明。然後咧第2針就叫做 Boris Johnson 同 Michael Gove 咧就想立佢嘅嘢，點知想立嘅時候都輸埋，就俾文翠珊叫黃雀在後，呢啲係英國政治嗰種引人入勝之處。佢呢種叫 theatrically intriguing 好似戲劇一樣咁即係嗰啲 twist 你知係英國嗰啲戲劇就講呢啲最後叫出人意表。Anti-climax
所以呢啲嘢真係做戲做到出神入化，你唔知道係真定假。成場咧，喂唔係戲嚟㗎話，佢唔係戲嚟㗎，係嘛？但係你點會估到係 Nigel Farage 點火一個咁嘅人版小丑角色？真係燒成咗，搞到金馬倫都俾佢燒到落台。而係你以為 Boris Johnson 出嚟標美會，點知背後俾 Michael Gove 插一刀？咁你以為 Michael Gove 做啦？原來唔係，呢個唔出聲嗰個先至係唔啱嘅。即係你話講叫政治道德方面，你講下喺邏輯上點會輪到你？但係咧，你英國佬嗰種中庸咧，就係其實你點知 Theresa May 內心唔係真係一個退歐派啊？係嘛？即係佢可以係女版李登輝啊嘛。李登輝做副總統嗰陣時啊，夠大中華統一啦，反攻大陸啦，係嘛？到時機成熟，咪着件和服出嚟咯。話呢個女人一話輪到佢做啊，佢嗰種強硬啊，係勁過 Nigel Farage。即刻話不排除遣返啊！歐盟嗰啲移民幾惡。係啊，不過 Boris Johnson 我覺得佢個命運同丘吉爾有啲似嘅，可能真係要等多70幾年先。Boris Johnson 係 creative 型嘅人，Theresa May 唔係 creative，丘吉爾係 creative， 係嘛？而家 Margaret Thatcher 咧一半 creative， 一半亦都係 technocrat， 係嘛？即係叫 technocratic。一半，咁而家 Theresa May 咧喺呢個世界而家呢個咁嘅立亂嘅關係，要一個 creative 嘅，肥棒都係 creative 嘅，創造型嘅。佢嚟香港最後一任bling bling 拱冧晒，然後行過另一套。而家需要呢種人，所以咧你 Boris Johnson 係最有一個咁嘅潛質嘅人。不過可惜冇辦法，嗰條命覺得即係命運啊，係未輪到你咁做，可能10年。亦可能8載。